都覺得自己都唔係好肥啫。冇夢想其實真係冇目標啊，即係套戲唔知講乜啊。我嘅夢想得答咗。呢部分講嘅自我形象咧，由於我哋三個咧質素太高啊，你係講男仔方面啊，咁我唔係咩？你係專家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咧要揾啲咧質素低啲嘅。而家形象好低啊！咁有兩個咧就係阿 Franco 啲學生嚟㗎，有出埋自己學生。係啦，佢係肥仔，好明顯你真係叫肥仔啊！通常肥仔都係冇名㗎，係有姓，係識死。另外呢個懶有型嘅叫張聰㗎。係大家好。阿藍 Musical 評審下佢哋嘅自我形象啦，你考下啲。不如你哋自己講下先啦，你哋自己係一套咩嘅戲？肥仔紀錄片點啊？悶嗰啲係。OK， 你啊？我啊，默劇咯，講嘢我唔知咯。係咩？懶有型。有冇人會願意入場睇啊？冇㗎。阿肥仔係紀錄片喎，點解會覺得自己係套紀錄片？點啊？即係佢仲要話悶嗰啲喎，點？係咪總俾人紀錄片可能唔悶㗎？俾人劏嗰啲農場嗰啲跟住啲人肥嗰啲咧，越嚟肥 Oversize me 啊嗰啲啊。你覺得其他人點睇你啊？佢哋睇我就佢話大部分人俾我嘅 feedback 就係初頭啲串啦，燒落就唔係一樣好好啦。咁但我覺得你好得意喎。呢個初中嘅時候有人同我講過，大嗰啲就冇啦。初中嘅時候啊，我係初中 friend 嚟嘅原來。OK， 繼續啦。佢哋會覺得我樣嘢都識啦，咁我就係，但係即係佢哋覺得嘅嘢，我全部自己都唔覺㗎啦。OK，你咧？我覺得即係人哋點睇我，都有啲似嘅。即係因為我同佢同一間中學㗎嘛，咁大家玩嗰啲嘢又差唔多，咁所以人哋都會覺得我識好多嘢嘅，我係活躍分子嚟嘅。除咗運動唔識之外，其他都應該識嘅。咁但係我同佢唔同嘅地方就係我真係覺得我自己樣樣都叻。哦，好好啊，對比好大啊，好似例子。OK， 肥仔，佢覺得人哋覺得佢好叻，但係佢自己唔覺㗎。點解你自己會唔覺咧？自卑係咪咧？可以咁講。點解自卑啊？點解自卑啊？死都要搣佢。食 Q。喜劇之王。好難揾到個原因喎。會唔會係因為你係肥仔咧？真係會唔會係呢樣嘢咧？冇關事嘅。阻礙咗你。覺得自己都唔好肥啫。係隻眼細啲啫嘛。佢個病都幾嚴重啦咁。擘大眼。以前就都有自信嘅，而家冇啦。你嘅自信係點建立出嚟咧？我幾時開始會冇自信咧？以前係與生俱來嘅，我由細個已經好哇講得好呢句説話有啲自滿入邊，有啲自滿細個。直到會考完咗，即係一個比較大嘅挫折就打沉咗。OK，佢講得啱㗎。自信其實係與生俱來，應該要有嘅。咁點解好多人會冇咧？好多宅男會冇咧？好多宅男會係唔做嘢，韞喺屋企冇完成過去一啲嘅 task 啊。咁你去自己 set 一啲任務啦，一啲目標啊，你去完成咗佢，不斷完成佢，咁你嘅自信就會講。即係簡單啲嘅目標都得嘅。你其實做多啲嘢就得㗎啦。係。我想問你有冇咩夢想啊？夢想係咩啊？我夢想揾到自己夢想。哦，得 OK。呢啲學生有個樽喺度。我嘅夢想啊，得答咗。OK， 你有㗎，你唔係咩？你好似唔係我又覺得嗰個唔係我夢想。嗱咁算啦。OK， 嗱會睇到呢啲人冇夢想，冇夢想其實真係冇目標啊！即係套戲唔知講乜啊！你知唔知夢想個目標係好緊要？目標嘅作用你哋知唔知有咩用嘅目標？追有㗎，係咯。達成咯。OK， 咁你達成咗咪死得啊？咪所以唔係用嚟達成咯，有咁遠質咁遠。咁要嚟做咩？要嚟俾個動力自己俾咯。動力自己咯。有個目標俾自己去追。你喺個動力過程裏邊都好有吸引力㗎嘛。個目標其實係規管你自己嘅行為同心態嘅。我想有個美滿嘅家庭。OK， 好，都好嘅。呢個好緊要㗎。喂，我預計咧，你哋譬如我講到目標講到咁緊要，喂，咁你有咩目標啊？咁樣你唔問，你有咩目標啊？你有咩目標啊？
我又冇諗住問你，因為太多嘉賓啊嘛。譬如我嘅目標係咩？我嘅目標好明確㗎，我就係好希望可以同我小朋友一齊讀書一齊成長。因為好緊要，哇！而家啲眼神買俾 close up 嘅。OK， 喂，唔係真嘅，真係好 sweet 嘅。因為我細個嘅時候，屋企人唔係陪到我多，我讀書要點出路嗰啲，冇咩人要自己去諗，我覺得好孤獨好寂寞。所以如果我有小朋友嘅時候，我一定要陪住佢哋成長。咁我好建議而家年青人甚至大人其實都應該要有一個咁嘅目標，你先知而家點做咯。就諗完之後，諗到啊，你目標，阿肥仔，我想做一個記者啦，我想有機會代表香港踢波啦，雖然有啲困難。我都叫你參加流浪漢世界盃㗎啦，都係代表港隊啦。我想玩音樂玩好啲啦，我想個人開心啲啦，有翻啲目標，有翻啲自信啦。你開心係自己俾自己。你揾到個目標，你自然就會明確咁要開心。係啊，唔好咁啦。目標同夢想嘅分別咧，目標比較具體少少，夢想係比較虛無縹緲，通常你去唔到。譬如啲企業願景咁樣咧，話我要成為全個華人社區最有規模嘅企業嘅時候，冇一個等等標準，可能已經成為咗，又或者你一路都未覺得係嘅。我哋做練習嘅時候玩嗰個叫願景圖，就係要你去想像你未來你最美滿嘅生活係點。你可能有間屋點嘅屋，你老婆，你有冇小朋友，你有冇寵物，你揸唔揸車，有咁具體得咁具體。你當有呢個願景圖嘅時候，你會知道而家點行。當你知道而家點行嘅時候，你個自我形象就開始提高。女性會好中意男性，好有遠見，好高瞻遠矚，好知道自己要做咩嘅。係，即係如果佢清晰之後，可能佢個外形打扮都唔同。佢唔同，可能就算同而家一樣，但佢俾到人個感覺唔同。好有自信。即係由心底裏邊散發出嚟，就自己會執自己啦，再。佢會有要求啊開始。OK， 你一開始揭開咗呢排唔好玩，做兵係一樣好大鑊嘅嘢嚟㗎。女性99% 都係俾人錫、俾人呵、俾人追、俾人 approach， 就算幾唔得嘅都會係咁樣嘅。Martin TV，Martin。